Hades 啊，最難打。咁呢，都係用 5K 啦，網上遇到呢個 Golden Brothers 黃金兄弟同佢連線啦。佢就用毅然啦，我係用趙雲嘅。咁我要同佢講錄影嘅。咁就我亦都有講到我個 channel 俾佢聽喺邊度啦嚇。咁我希望佢都會有機會睇翻呢段片啦。即係其實咧喺 5K 嗰度咧，你打完其實所有嘅遊戲你玩過咧，佢都幫你錄影咗嘅。只要你可以，即係你有個系統啦，你就登入翻佢自動就會播翻俾你睇噶啦。咁我重播之後咧，我就再重新錄影加埋錄音嘅，咁就好難一路打一路錄音啦，又要集中啦。咁我好肯定啦，阿黃金兄弟佢一定係一個好資深嘅吞食經典玩家嚟嘅，係啦。咁就希望我唔會拖佢後腳啦。咁就我做個角色就係，我覺得我應該係一個陪襯嘅角色去同佢一齊打啦。咁我就同佢講嘅喎，我有同佢講，喂，大家唔好死喎。咁我會錄影嘅喎，我打得好啲喎。咁跟住佢就個反應係咩呢？就係話，喂，唔死就打得好小心就唔好玩嘅喎。咁我都同意嘅。咁就睇下佢點玩啦，睇下大家點玩啦。唔知最尾會點呢？係啦，賣個關子先。你睇佢其實佢打得好快，咁用充分咁利用咗毅然嘅優點啦，用嗰唔捉住人出嘅腳刀啦，連打佢4、5 hit，哇！俾佢打。即係我哋呢啲玩咗咁多年吞食天地咧，其實都已經都差唔多眯埋眼都知道嗰啲敵人係會做用啲咩招數噶啦。哇！你使唔使踢我先？哇！無厘頭就唔見一段啦。嗱，其實咧 Hades 都好容易，嗰啲敵人嗰啲都好重啊。其實啲攻擊有時啲靚仔篤你篤佢一篤下就1/5嘅啦。咁睇下我哋點玩啦。咁趙雲嘅最好好處啦，除咗靚仔之外，就係嗰啲拋擲路線好啦，即係佢嗰個拋擲係好喺你自己正前方掉去前面，係可以阻擋晒敵人嘅所有撞擊嘅。咁呢個我覺得係趙雲最好嘅優點啦。哇！成日出腳刀，佢嗰下真係好爽啊！挨埋個敵人，但係又唔係捉住佢，跟住就哇一出腳刀連踢四五腳。話如果係同時有3個敵人喺度踢，可以10幾腳嘅喎踢。加油！究竟我頭先點樣唔見咗成條血嘅咧？即係既然想玩得放任啲，咁我相信佢係唔會中意等嗰啲人啦。咁其實呢，我喺呢個系統裏邊同佢連線嘅時候呢，我首先第一樣嘢冇得通話啦。如果有得通話就 perfect 啦，但係就冇得傾偈嘅。咁就最多可以打字嘅啫。咁我覺得有朝一日呢，我諗 5K 都應該可以。其實係咪可以駁咪傾偈嘅呢？不過就冇玩家咁做咯，我見到。咁其實我都有同佢打下字，溝通下嘅，即係究竟大家想點啊，都有講兩句嘅。咁佢好想騎馬啊，我知道。怪板死喎！追住嚟通馬，咁如果要打得快，就要想咗辦法追住個大佬打啦，唔好成日拱佢埋牆咁，拋佢出去打就最好啦。但係其實我唔係好知道佢想點，佢又騎馬又唔打，我諗住佢騎馬想玩晒個大佬啦。其實毅然真係勁過趙雲好多，嗰啲功力，包括佢騎馬都係又快，佢嗰一次快過趙雲好多啦。
好，咁啊，順利過第二關，大家期望都又打得快又唔死啦。咁好明顯佢嘅技術用到都非常之好啦，你睇得到吓。我記得我喺度嘅時候，大家都唔食包，咁我喺度打字，同佢講：我有個 channel 啊，我錄完條片呢就會 upload 上去 YouTube 噶啦，咁啊有機會嚟睇下啦，咁樣。咁好啦，大家自己睇啦，我都唔講咁多啦。其實我本身就好中意一路打大佬一路騎馬嘅，不過呢一次同佢玩嘅時候呢，其實佢係好想騎馬，咁我俾佢騎啦。我其實最想就係大家都唔死啦，同埋又打得好快啦，就唔想盡辦法有咁快得咁快完成個遊戲啦。許處其實我自己打我係唔中意食頭先嗰個火嘅，因為會搞到個場面好花，好唔乾淨。哎呀！小心喎！幫手解圍先。其實我本身都唔係好想立呢把刀用，不過好似冇咩做，立刀啦。哇！幫手擋咗我嗰支箭，犀利啊！哎，哇！咦，佢好似特登讓俾我打咁喎，大家唔好爭玩具玩。哎呀，哇！我驚佢死啊！喂，你死我出唔到街嗰段片，唔好死啊！哇，危險！無厘頭毆咗一錘，連燙兩刀，斬手！我嗰個掣呢，我想喺左邊出嗰下，向上出劍嗰下呢，成日都出唔到，我都有啲驚出唔到，搞死咗。哇！其實我哋兩個都打得好快，自己打冇咁快。兩個一齊打，哇，幾鬼快！
搞掂。白河。哎呀！最強嘅敵人嘅僆就係忍者啦。之前我有段片我都有交代過啦，咁我唔詳細講啦。嗰啲攻擊路線真係哇！其實魏延佢咧，阿黃金兄弟咧，佢真係唔想你見佢打嘅時候咧，佢唔想特登點講啊？向住空氣打，即係向住埲牆打，佢想引佢出嚟去打佢，咁好似好玩啲咁樣，我覺得佢會係咁諗嘅。咁我都認同嘅，即係你玩到呢個年頭啦，都已經唔使又唔使入錢玩啦。咁梗係有咁難得咁難啦！佢嘅要求比我更加高。其實佢要明白我自雲嗰啲豆腐拳咧，冇佢咁勇武。哎呀！俾佢執咗佢。大家將啲玩具左拋右拋，你拋俾我，我拋俾你。呢關打曹人，大家都好似好趕時間，趕住返屋企可能啊！想盡辦法衝前，幫佢追住啲敵人。我睇佢打嘅啫，我唔係好使打啊，其實。佢連拋都唔想拋啊，因為拋會減即慢咗啊，因為佢寧願用快，都唔想拋用拋嘅方式咧，安全啊！即係我睇到佢嘅玩法就係咁啦，完全明白。曹人起身跌低咗起身之後係冇一個叫無敵時間嘅，即係你可以趁佢起身嘅時候繼續出招打佢都得嘅。其實，哇！真係啊，嗰下腳都追住佢打，係啊，最驚啲叻，喂！哇！啲攻勢幾凌厲，咁一定係想盡辦法，有咁快殺，有咁快就得咁快殺晒啲靚啦。你想提高個難度，咁啊快啲出刀手啦嚇，咁難度又再提高啲啦。阿黃金兄弟都係好想嗰個遊戲越嚟越難玩，再難玩啲，再難玩啲咁樣。哇！我俾人捅我刀喎，點解嘅？發生咩事？哇！當玩具咁玩啊佢。
左踢完又踢翻去左，左又踢右咁，犀利，搞掂。呢關佢會唔會想騎馬去屈隻大佬呢？我覺得佢唔想，佢想難打啲嘅喎。咁我哋再睇下點打啦。佢終於肯讓隻馬俾我玩啦！哇！佢啲腳都用得幾犀利。佢騎馬都勁過我啦，勁過趙雲啦，艾兒。哇！插嗰下速度快幾多？其實我估佢係唔想食嗰嚿肉，佢想直接慳時間衝過去。阿順於道都係一樣啦，就係佢起身嗰下係冇無敵時間啦，你可以任意砌佢，所以佢啲腳都應該踢完再踢，踢完再踢噶啦，係啦。所以我點解可以用一啲方式去埋伏屈佢咧？差啲俾佢打到，喂，撥唔到埋你添。睇白然係唔想我屈佢啦，你睇佢谷打法啦，唔緊要啦，隨便啲玩。哇！屈佢一陣先，你睇佢都不敢安於現狀，好想抽佢出嚟打我估，呀！俾人偷襲，得翻少少砌埋佢啦，我係佢想打佢啊，揸玩具玩啦。快快脆脆搞掂。我用咗唔夠我諗應該18分鐘到啦，咁已經打到第6關啦，都算速度算好快喎。哇！佢中意嚇左抌右抌，你想留啲嗱，佢都已經係根本上冇諗住用安全嘅方式打啦。即係最安全方式就係抌晒去一邊啦。如果你有關羽嘅，就好自然就抌晒一邊，交俾關羽用拳腳最容易啦。其實嗰下屈都有啲危險嘅，唔係好屈到嘅，有時佢起身嗰下可以還手嘅。我留呢把劍嚟換劍嘅，換把青光劍嘅。唔等啦，行啦！我諗佢都好想行啦，係啦，行啊！做乜翻轉頭？
哇！哇！一下就踢佢啦嘛，即刻就立咗把劍落去，都唔自在啦，跌咗都冇所謂啦。睇佢啲打法都唔想用把劍打大佬，我估啊。咁我陪你一齊玩啦，冇所謂，奉陪啊！哇，仲有喺度嘅，跌咗2次。佢想件事難啲啊！一出嚟喂！哇！大家都滿血。幫拖解圍先，嗱嗱聲搞掂下結，哦一隻死咗，哇佢有啲危險喎，哇仲屈喎，其實有時有啲危機嘅，屈壓壓力。好彩有個包俾佢頂一頂，真係咁想屈，我可以做嘅就係想辦法幫佢整走啲僆，哇！啲僆都好兇惡啊！有啲危險啊！哇！真係犀利！我喺隔離啊，睇佢點打嘅啫，勁！用咗24分幾鐘就去到第7關啦，打張遼啦。
最中意呢個錘噶啦。佢啲動作太快，我想集齊啲人揼都唔易。哎呀！我揸住武器要好小心，冇拳出。哇！睇到佢我都覺得爽。睇怕佢都唔用把聖劍㗎啦。哎呀，冇咗把錘添，唉，激死啊！唔緊要啦，赤手空拳。你無端端攞咗把西啊！我即刻攞嚟用啦佢。好多刀手喺呢度。喂，佢放棄把聖劍喎，都係想提高難度啦。追住佢！哎呀！哇！四腳，咁都勾中，食完雞髀先，都仲有啲危險啊！
搞掂。好啦，第8關。哇！真係玩得好快啊！呢次30分鐘已經去到第8關啦。呢一關係成個遊戲最長嗰關啦，同埋最後尾個大佬係成個遊戲裏邊最棘手嘅嗰個大佬啦。嗱，睇下今次我同黃金兄弟打嘅呢個第8關點過啦。我最中意攞武器噶啦，呢個虎咧就貪佢可以，哇，等都唔等，拖埋啲女出嚟打。呢個虎可以唔一刀斬低佢啦，咁啊可以用啲快啲嘅方法去對付啲敵人。抌晒佢嗰邊，劈劈劈劈劈。呢一度咧，如果咧你俾佢喺度周圍嗰啲敵人周圍行咧，其實係好容易冇晒成條血噶。尤其是啲女咧，你唔快快脆去解決佢咧，加埋啲箭手出嚟，哇！嗰下亂到啊！咁啊，你好似見到好快冇晒啲敵人喎。咁好明顯就係見到有2個好有效率嘅玩家喺度處理晒啦。哇！你睇下我個斧斬幾多嘢，哇！好似冇乜見過有啲敵人，好似咁易打嘅呢關呢度，冇嘢嘅咁，喺場死晒啊全部。可能阿黃金兄弟嫌我咧，哇！你咁快拱晒埋佢，搞掂晒佢做乜啊？你俾啲我玩啦！我估係咁諗啦吓。哇！你睇佢啲腳都幾靈啊！唔知佢打街霸係咪揸軍佬嘅咧？做乜讓我食包啊？哦，佢想行，出晒嚟，出晒嚟，一次過！哇，差啲撞到！哎呀，冇咗個斧添。我見得佢多，我都想做下啦。不過我唔會垂直出嘅，我會撞過去出。執埋佢先啦，唔好嘥啊！哇！佢又左抌右抌，我驚呢度好多大隻佬喎。我盡量配合佢。嗱，抌晒一邊係易處理啊，不過我覺得佢不甘安於現狀嘅。等我搞啦呢啲雜碎。哇！一排咁插。哇！有隻龍蝦喎，正！大家都滿住落去啦。你做乜唔食隻豬啫？
佢都係嫌隻遊戲太易玩啦，好多你睇得到阿黃金兄弟。哇！避開，要幫手佢執走啲。喂，埋上砌啊！冇辦法啦，你要留多啲血打徐放啊嘛。哎呀！好，廚房血量都足夠嘅，睇下我哋點打。咦，佢停喺度做咩啊？佢同我講啊，我記得係啦。佢話我要隻馬，你俾我騎馬，犀利啊！我梗係用呢個錘屈佢啦。唔知大家有冇見過可以咁屈啦吓？事後咧，毅然黃金兄弟同我講咧，喂，你立武器打佢屈佢喎，咁個遊戲咪易玩咗咯。佢咁同我講翻，其實我係好想錄俾大家睇，可以咁屈，因為我網上其實唔係好見到有人咁做。咁呢樣嘢要促成咧，要乜嘢咧？就第一樣嘢，你一定要用呢把橫嘅錘啦，唔係橫錘就做唔到呢個效果，因為你揼佢，佢暈低咗，你先可以做下一步啊嘛。另外仲要一樣嘢嘅，其實就係你要有雙打，你單打係做唔到噶，基本上你可以打幾下，但係諗下喎，你後邊成沓刀手喺度，你做唔到嘅。咁我可以由頭屈晒，屈佢死為止。係啦，我網上唔係好見到有人咁做，不過我好想錄低俾大家睇下，其實可以咁樣打廚房。咁啊，令到廚房原來咁易可以打死佢，不過你要留到個錘入去咯。好啦，華容道，好啦，最後一關唔係，仲有最後嗰關打曹操嘅，係呢關係尾二嗰關，大家都知道噶啦。最後個大佬係俾人借屍還魂嘅呂布啦。我冇睇過本漫畫，其實漫畫係咪改編咗？其實去到曹操呢段時間，仲有呂布呢個角色嘅，即係你大家都知道啦，呢本係一本漫畫嘅造型設計嚟噶啦，宮本宏志嘅吞食天地漫畫啦，咁就我冇睇過啊，其實即係我相信睇嘅人都唔多，但係咪其實嗰本漫畫有加，即係呢個係個漫畫個設定嚟嘅咧？其實定係佢純粹係抽翻呂布出嚟？嗰個漫畫設定係咪其實呂布喺曹操在位嘅年代，係幫緊曹操手嘅咧，定係純粹呢隻遊戲借呂布個名出嚟做最後大佬？知道嘅朋友喺留言講聲啦。話佢又不甘安於現狀啊！周圍聽下，哎呀，俾人抽咗拳。呢度太窄啦，其實冇咩可以做嘅，都係一個打啦，一個喺後邊 back up 啦，最簡單方法，亦都係最安全啦。咁我作為呂布唔係我作為趙雲啊，梗係嗰啲豆腐拳就唔會向前喺度衝啦，梗係交個責任俾佢啦。佢掟都嫌慢啊，淨係撳拳斬啊，一斬可以斬3隻。我喺度睇嘅啫，我冇嘢做，打僆仔啊！一人一邊啦，你隻埋過嚟，都冇乜所謂啦嚇。倚天，佢想
哇！真係好快，40分鐘見到呂布。喂！哇！咁樣炒過嚟，好在有隻雞髀。喂，仲有條魚喎，點啊？黃金兄弟事後咧有講啊，哎呀，你攞把成日都攞劍咧，令到個遊戲易玩咗咁啊！可能佢呢下係真係不滿我，佢嗱聲抌咗把劍佢，係咪咁諗咧？唔緊要啦，都係咁打啦。不過趙雲嗰啲拳真係太弱，有時我驚打得太慢，炸佢！哇！啲靚等我啦，你又掟埋大佬過嚟，唔緊要，冇乜所謂啦。哇，湯啊，再湯，再湯，哎呀，俾佢鞭咗落嚟，食埋條魚，滿血。哇，大隻佬出啦，你死咯佢都。咦，你做乜上嚟啊？上嚟俾我斬手。好啦。大家都冇輸過，爆機啊，犀利啊！我喺隔籬睇嘅啫，我睇佢表演嘅，大部分時間我都係做一個支援嘅角色啦。咁就Golden Brothers 啦，一定係一個非常非常資深嘅吞食天地玩家。咁就當然我都係啦，不過我又冇佢咁犀利啊！我只係覺得就。充分呢個有表，即係展示咗呢個大師級嘅風範啊！咁就其實我都好鼓勵大家想盡辦法咧，揾啲方式去用揮 K 去連線啦。揮 K 連線你可以同一啲唔識嘅人咧，甚至係同一啲相識嘅人咧嚟到去打一啲舊街嘅嘢，我覺得係即係幾好嘅一個平台嚟嘅。咁就如果你揾到幾個相熟嘅朋友一齊玩咧，就更加開心啦！我覺得。不過網上因為有啲遊戲太偏門咧，就冇乜人連線啊。咁如果你揾到一啲遊戲咧係即係可能熱門啲，例如街霸嗰啲格鬥遊戲咧，就好多人去打嘅。咁就多謝晒啊黃金兄弟嘅協作拍攝。咁啊，影片到呢度，咁啊睇埋個結局啦。好啦，拜拜。